Coventry 高雲地利，我第一次嚟呢度啊！咁點解嚟呢度咧？因為我約咗個朋友今日咧就去了解一個 topic 啫。話說我就最近就開始搞我個女讀書嗰啲嘢啦。有一個話題咧好糾結啊，就係究竟喺英國讀書係唔係淨係玩嘅咧？即係好似人人都話嚟到英國讀書就係玩嘅咁樣啊嘛，係咪咧？所以今日接佢放工，問過究竟。又話英國人翻工好輕鬆，佢話佢自己翻咗7日工，好攰喎今日。Hello。Hi。又話英國人翻工好輕鬆嘅。唔係佢5日嘅，但係有時要翻禮拜6日，咁佢會俾翻2日假我嘅。佢係做物理治療嘅，即係喺醫院做。喺醫院做呢一度就基本上係你由讀書去到做嘢都喺呢度啦。到大學到做嘢之後結婚生仔呢啲都希望啦。你而家就喺Coventry 度做緊物理治療啦。你讀書都係喺Coventry讀嘅？大學係就係呢個 Coventry University。哦，小學就喺香港讀。小學喺香港讀完中二過嚟呢邊咯。咁但係點解我揾你嚟傾偈咧？係因為咧，即係啲人成日都網上面講噶嘛，有2派人嘅。我個讀書一定好嘅，我個讀書一定好嘅，呢個第一派。第二派就係好鬼咩嚟我個讀書啊，淨係掛住玩嘅，有呢2派人。我哋想了解下究竟係咪真咯？咦，我哋越係越行到近嗰啲樹葉喎，可以咁樣食嘅嗰個樹葉。想繼續支持我哋 BBO 嘅影片，每月1號睇劇，每星期隔日睇片，記住 subscribe 同埋撳埋隔離個鐘仔啊！呢度大學好近啊，大學範圍，不如直接帶你去大學睇下啦。即係嗰啲你要記住上網睇，不如自己實地睇下咁樣。係啊 ，Let's go。咁你哋翻學嘅時候嘅上堂嘅感覺係咪都係大家翻學嘅時候都係輕鬆啲嘅？輕鬆啲，係。但係我覺得喺呢度嗰個教學模式冇香港咁辛苦咯。即係呢度係你入到去上堂，其實好多時候佢都係全部唔準打開本書，冚低本書，淨係聽佢講嘢先。咁佢就講晒所有 knowledge practical，然後就可能要我哋有個 discussion， 然後就可能做啲 group work， 跟住寫張嘢。好多時候都係寫張 A4 紙，跟住就講今堂做咗啲咩呢啲，然後最後先打開本書。哦，頭先淨係講晒成個 chapter 1啦，咁樣就係咁樣咯。哇，咁呢個好大分別喎，都係一個。好多時候你都唔係淨係坐喺度睇書寫咁樣。我以前讀中學嗰度就一片草原咁樣，好似哈利波特咁樣。有時就係Miss 興起就不如今日出去上堂啦，咁樣坐喺草地度上堂咁樣。佢相對上面就係自由度大啲咯。係啊。呢度嘅老師有冇要求你背書？即係有啲背默㗎嘛，香港。學又冇喎，我有背嗰啲 past paper，諗住做100份咁樣你考咪會出咯。哦。但係又唔係好。即係用咗香港溫書個思維入嚟溫書，但係就失敗咗。但係就唔多嘅。即係讀書嘅方式同埋嗰個氛圍啊！即係究竟你返學係一個乜嘢嘅地方咧？即係譬如我讀書，我淨係讀書咁樣嘛。但係我返學，我嗰間學校就係有 musical 嘅嘢，可能你彈琴啊、去表演啊，佢有其他嘢做 rather than 淨係讀書咯。咁都中意返學嘅，應該係咁。越嚟越明白英國啦，即係佢有好多嘢玩，但係玩嘅東西就係令你保持到一個好學嘅心。好啦，我哋去邊度先好啊？轉右。我見到有唔少大學都其實都係咁，即係其實佢個大學同埋佢嗰個區係都幾近咯。佢個 town 喺隔離咯，即係近到頭先隔離嗰條街就可以食 lunch 去揾地方。食呢度 canteen 有冇新 can 舊 can 嗰啲㗎？冇。你知唔知我哋以前喺香港食 canteen 咧，即係嗰啲 X 集團嗰啲搞嗰啲咧？咁我哋有個叫頹飯嘅，我唔知有冇聽過頹飯？冇聽過頹飯？觀眾有冇聽過頹飯？頹 lunch 啊？即係頹即係一個即係好 hea 嘅飯。呢度冇個咁嘅東西㗎。有2個車仔檔，啲人成日都去嘅。貴唔貴咧？你話嗰個車仔檔又唔係好貴，4、5磅一盒。哦，即係夠你一個 lunch 咯。我哋而家上去個 food court 啦，我真係好想了解下英國大學生嘅 food court，因為一睇我聲，我就好想知道食咩啦。冇開。冇開正常嘅，但我起碼知食咩啊嘛。好多嘢食㗎喎，大佬啊！甜品啦、pizza 啦。素食者專用。喂，呢度邊度嚟啊？
你當 Student Union 啊、Centre 啊嗰啲咁樣咯。哦，前面有間小戲院。我大學上堂嘅地方，嗰邊係 Sports Centre 咯，呢度係上堂嘅地方咯。哇，好靚喎都，哇，呢棟比較新，同出邊好唔同喎。哇，你睇呢度，你睇到，哇，好正喎！小慧呢條樓梯你成日要行啊？ 9點鐘上堂啊嘛，就跑上去。永遠都59分或者，喂，頂住道門啊，頂住道門！因為有時咧有啲 miss 過咗鐘數就唔俾入嘅，一定係跑嘅呢條樓梯。喂，呢間就係入唔到去，但係呢間就係你哋平時上堂嘅。就係有個 patron 喺裏面，就係可能插上 monitor，跟住佢會俾個 scenario，我哋話俾我哋知我點樣聽肺啊，佢會唞氣，嗰個工作會眨眼。好似好恐怖咁樣。咁所以其實都好 practical 喎，你嘅讀嘅時候都要。喂，啱啱你講話大學啊，即係最難係你讀大學啊嘛？點解咁難咧？我發覺佢哋嗰個轉數能力好快，同埋吸收能力好快咯。即係讀大學嗰陣，即係譬如 Year One 老師喺 practical 堂講完嘅嘢，咁你四個圍埋圈 brainstorm 一個 mind map 俾我頭先講嗰啲乜嘢咁樣啦，你哋會覺得有啲咩 solution 咁樣，可以就係一坐低，咁你要諗噶嘛，我會要時間諗咯，一坐低就講，跟住哇寫晒啦，佢哋已經係我講唔到嘢，我完全係未完全吸收晒 Miss 啱啱講啲咩，差唔多我哋好多香港嚟都係夜晚翻去你要睇一睇諗一諗，跟住然後又要 prep 咁樣，咁你就會跟到咯，但係就難咯。佢哋嚟到就以為要跟翻香港嗰套，即係我睇書跟住背書，跟住我就考到試咁樣。但係呢度你注重 practical 噶嘛，咁你考試唔係淨係 long question 或者 MC 噶嘛，係真係做咯，同埋講嘢 rather than 淨係你睇書咯。即係你有嘅你嘅 knowledge 喺度，但係你要同人哋溝通去練習咯。即係溝通技巧，即係相對上面其實係咪香港學生相對弱啲？如果你咁講，我覺得一嚟怕醜，二嚟係咧始終以前細個喺香港，你唔係一開始喺呢度生活啦，你唔係好知點樣同英國人相處咁，好怕醜，諗住個 Miss 話俾我知點做就點做咁樣啦。但係其實呢度係調翻轉嘅，係你同 Miss 坐低，同佢溝通好一個要做啲咩。或者你話俾佢知你想做啲咩 rather than 係佢淨係 one way 咁樣話俾你知點做。我覺得呢度係佢唔係等你成績而請你咯，佢係睇你 interview 嘅表現咯。因為我係未出成績，我已經去 interview 完咗，我請你啦咁樣。但我話我未出成績喎，咩都未有。佢話冇嘢㗎，等到你出成績，你咪翻工咯咁。就係佢哋真係對嗰一個科目係有熱誠啊！我所有我中學識嘅 local 朋友全部都唔係揀啲自己唔中意嘅科咯，即係佢由細個開始中意影相，就一路就係跟住影相條路讀 media， 同埋佢唔會無啦啦就去 music 咁樣咯，所以就全部佢每日翻嚟，佢就算坐喺度6個鐘頭畫畫，因為佢中意，所以佢一路就係做畫畫咯。即係求學不是求分數啊嘛，係求擁抱啊嘛。喂，咁有冇啲曳，即係啲曳嘢都係嗰啲咧，即係唔會真係學壞嘅。冇遇到太壞嘅，我好彩啩，但我冇遇到太壞嘅。即係我認識我就咁樣，通常都癲㗎。睇一個人係一個好人定壞人咧，唔係睇佢嘅行為嘅，係睇佢個內心。而點樣發現到佢個內心，你知唔知？唔知。就係擁抱。啱你講一樣嘢好緊要啊 ，work-life balance。你有 balance，你先會有動力去讀書咯。我覺得係咁樣，即係我覺得特別係譬如大學，你大學生活唔應該就淨係上堂落堂咁樣，有時可能試下，譬如人哋 Freshers Week 咁樣，1年搞一次，可以去體驗下。咁唔係叫你日日去，咁你試下體驗下，唔中意咪唔好去咯。中意你咪知原來英國人大學生活係咁樣嘅咁樣。rather than 就淨係我上堂落堂食飯瞓覺咁樣咯。可能你都有講啦，即係你都覺得自己好似後悔啊，一開始 miss 咗少少時間，所以你話有人分享係幾緊要啊。所以廣告時間嚟緊咧，有興趣去英國留學嘅朋友仔一定要留意啊！佢嘅家長都可以留意㗎，因為講緊8月12號啦。英國文化協會就有一個赴英前講座，就喺香港啦，就會搞噶啦，就俾一啲唔同有興趣嘅人咧去了解下啦。咁如果你有興趣嘅，
咁啊當然要去啦，因為入邊咧就會有英國移民局嘅官方代表啦，亦都會有留學生啦，有唔同嘅人會分享啲住宿安排啊、銀行點搞啊、有咩要準備啊，甚至乎係保險啊，嚟到有咩問題啊，總之你有啲咩想問就去問啦咁樣，因為你教我噶嘛，最緊要就係去到問啦，即係唔識就問啦，大佬問啦。咁正如我拍呢條片啫嘛，我唔識啊嘛，咪嚟問咯，係咪先？我嘅結論。英國嘅學生係咪淨係掛住玩咧？佢哋係玩，但係玩得嚟唔等於佢哋唔係唔讀書。我覺得呢個係我今日結論。今日我有第二個結論，就係我哋拍完之後，我哋距離仲係好遠。